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嘅 Cashiers 社區一個豪宅區嚟睇我身後呢間3車房嘅大屋。呢間屋嘅 size 非常好，一樓、2樓有約莫3700尺嘅空間 ，basement 仲做咗額外嘅睡房、廚房。咁成間屋總共嘅 size 有超過5000尺嘅生活空間。咁呢間屋嘅 lot size 咧都好好嘅。咁有59尺乘120尺嘅 lot 啊 ，driveway 連車房總共可以停9部車。咁佢嘅門廊咧都好氣派啦，裏面好多升級，我哋入去睇下啦。好啦，我哋入咗嚟玄關啦，你睇下呢度玄關咧係非常之闊落噶。咁呢度有挑空喎，影下呢個咧 open to above 啊，好靚嘅嚇。先經過呢度咧就係佢嘅客廳啦，呢個客廳位咧都係好闊落啦。佢咧做咗好精緻嘅 fireplace 啊，同埋背景牆喎。咁個 ceiling 咧都係呢度有9尺樓底啦。佢嘅窗全部 upgrade 咗嘅加州百葉窗啦。跟住我哋繼續行啦。呢個位咧就係佢嘅飯廳位啦。咁呢邊側邊嘅窗咧都係夠晒光猛啦。咁跟住咧我哋繼續行啦，行翻到中間走廊呢度，我哋先介紹下佢側邊嘅設施啦。先經過咧呢個係佢嘅1樓嘅 powder room 啦，都做咗好高級嘅 upgrade 啦，非常之精緻啦，連埋馬桶都係現代嘅馬桶啦。跟住落嚟，我哋睇佢嘅洗衣房啦。洗衣房咧都 upgrade 咗嘅嚇，好緊要咧。佢呢個咧呢個平台咧都係石面嘅嚇，同埋咧洗衣槽啦都做得好精緻嘅，大量 upgrade 啦，仲有好多個啲櫃啊可以擺嘢啦嚇。咁呢度嘅門咧打開咧就係佢嘅車房啦。OK， 跟住我哋繼續行啦。我哋會經過呢個衣櫃啦，係入嚟喺度掛衫用啦。業主做咗好精緻嘅 upgrade 啦，你睇下頂都做咗 pop light 非常之靚啦。咁呢個成間屋嘅 ceiling 咧都係做咗 smooth ceiling 好多嘅 pop light 喎，9層樓底好氣派啦。咁樓梯咧都做咗 upgrade 喎，因為佢嘅 iron picket 咧都好精緻嘅雕花，唔係一般嘅嗰種非常之靚。OK， 我哋繼續行。而家先經過呢度咧，呢個係1樓嘅書房位啦。旁邊呢個窗咧，bay window 咧都好靚啦。OK， 咁我哋繼續行。而家先會經過呢個位咧，我哋先睇下佢嘅客廳啦。呢個客廳係幾舒服啊，大量嘅升級啦。背景牆啊，同埋電視櫃啊，都做咗呢啲咧。自己定製嘅 shell 啦，跟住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嘅早餐區啦。咁呢個 patio door 咧開出去咧，我哋可以睇到後院啦。我哋出去睇下啦。呢度做得好精緻，好靚啊！個後院好大啊，四四方方。咁呢個 composite deck 咧做得嚟好舒服啦。隔離呢度咧佢做咗一個涼亭喎，係實木做嘅，唔係嗰種鐵嗰種啊。咁呢度咧放個 BBQ 爐啦。咁呢度仲有啲管道做好噶。好，翻入嚟，咁我哋繼續行睇下廚房啦。廚房係呢間屋嘅 highlight 啦。前面呢個 island 咧係water floor 嘅 style 嘅 island 啦。加埋呢個吧台位好舒服。佢後面咧好多大量嘅自定製嘅 upgrade 啦。啲櫥櫃上邊咧都會有好精緻嘅 pop light 啦。咁都係啲好靚嘅 material 啦，咁樣咧，佢呢度咧係個高級名牌嘅 decor 嘅爐頭啦，係燒氣嘅。咁我呢度都包起嚟嘅抽油煙機啦。咁呢度有一個酒櫃喎，過嚟啲咧呢邊咧都係啲高級嘅 built-in 嘅 appliance 啦，同埋呢個巨型嘅雪櫃啊，全部都係高級嘅牌子嚟噶，係 decor 呢個牌子。好多好精緻嘅地方咧，未必睇得出啊！尤其是呢個咧，就係 built-in 嘅洗碗機啦，咁呢啲咧係拉出嚟嗰啲 organizer 呢啲垃圾桶啦，好精緻嘅。OK， 咁沿住呢個位翻嚟咧，就係頭先我哋見過嘅飯廳啦，從呢度通過嚟嘅。好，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睇下睡房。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
你可以睇到呢度嘅呢個 skyline 咧，做得好靚，好光猛日頭都唔使開燈都好光嘅。好啦，而家喺2樓啦，我哋先睇右手邊呢邊啦。呢個走廊好闊落啊，好光猛啦。可以睇到前面呢度呢個吊燈啦，呢個位就係入門位嘅open to above 嘅玄關位啦。我哋先睇第一間房間啦。呢間房間咧就係喺呢度啦。咁呢個房間係對住屋嘅前面啦，向南嘅位置啦。都幾闊落。OK， 呢邊打開咧就可以入去佢嘅洗手間啦。呢個係 Jack and Jill 嘅洗手間。同樣都做咗大量嘅升級啦。透過呢個洗手間行過嚟係第2個睡房啦，就係呢度啦，喺側邊嘅睡房。呢度都有雙門嘅衣櫃放衫啦。size 都仲係好好嘅。好，我哋繼續行。經過走廊，我哋睇呢個打開就係佢嘅 linen closet 啦。咁而家入嚟睇第3個睡房啦。呢個睡房好大，係一間套房嚟嘅。個 size 勁大啦。呢個係 queen size 嘅床啦，仲有好多位啦。呢個窗向住屋企嘅前面啦，向南嘅位置啦。先睇下佢嘅衣櫃啦。佢做咗嗰啲shelf 啦。呢邊咧佢做咗裝飾牆喎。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佢呢個洗手間啦。呢個係陶瓷嚟嘅。都做咗好多 upgrade 啦，仲有窗好光猛。OK， 咁我哋繼續行啦。行返嚟走廊，我哋會經過呢個係第4個房間。呢個房間咧係套房嚟嘅 ，size 好好。呢個係 queen size 嘅床啦，好多位啦。呢個窗對住屋企嘅側邊啦，都係好光猛嘅。其實，咁我哋會經過呢個咧，就係佢嘅 walk-in closet 啦，都係做咗好多 shelf 啦。跟住呢個咧就係佢嘅陶瓷啦，都係做咗好多 upgrade 啦 ，shower stand 啦。好，咁我哋而家睇主人房啦，就係呢度啦。雙開門啦，好氣派啦，入嚟影下啦。首先會經過呢個咧，呢個係休息區啦，好大。呢邊咧都做咗好多 smooth ceiling porch light 成個房間咧都係非常之 open， 好大。咁呢度係主要瞓覺嘅地方啦。呢個 king size 嘅床啦，左右好多位啦。後面做咗背景牆好靚啦。我非常之中意咧，佢呢面牆咧做咗好多衣櫃啦。咁我哋繼續行。留意到呢度啲好多呢面牆大量嘅窗號光猛，係對住屋企後院啦。向北嘅位置啦。咁我哋會先經過佢呢個 walk-in closet 啦。佢呢個位咧都一樣都好大啦，可以放好多嘢啦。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佢嘅勁大嘅主人房陶瓷啦，就係呢度啦。喺 corner 位呢度有窗啦，好光猛啦。我哋先睇下佢呢度咧，海面咧個設計好潮啦。下邊仲有啲光喎，啲燈光好靚啊，超闊落。咁呢度個貴妃浴缸啦，同埋呢度咧 shower stand 東頂仲有大量窗，非常之闊落，好靚。好，咁我哋而家落去 basement 睇，繼續睇。1樓走廊位，從呢個樓梯旋轉樓梯落去就係 basement。好啦，我哋落到嚟 basement，呢度好闊落啊！呢個係 basement 嘅大廳啦，同樣都係做咗大量嘅 smooth ceiling porch light，非常之光猛。咁呢邊咧佢做咗廚房喎，呢個廚房幾大，佢個台面都係石面嘅石材台面啦，個手工都幾精緻㗎。咁呢邊咧仲有雪櫃啦。OK， 我哋過嚟睇下佢第1個睡房啦，就係呢度啦。有窗都幾光猛，size 幾精緻幾好。OK， 好啦，跟住我哋繼續行啦。我哋經過呢個就係佢嘅洗手間啦。洗手間一樣都係好多升級啦，個 shower 都係通頂嘅。咁我哋繼續行啦。我哋會經過呢度咧，就係佢呢個位咧，係可以做健身室啦。仲呢邊仲有窗啊，幾光。
咁入嚟咧，我哋睇第二個睡房，就係呢度啦，非常之闊落嚇，有窗，呢個窗對住屋企嘅後院啦。咁呢度就仲咗衣櫃喎，呢度仲有位擺desk 啦。好，繼續行啦。咁呢度打開咧就係佢嘅冷房啦，可以放嘢啦。咁而家我哋睇佢嘅娛樂廳啦，呢度做咗好精緻嘅娛樂廳啦。平時可以落嚟呢度睇電視啦，佢都做咗好多裝飾啦，仲有背景燈啊，好靚呢度都穆斯林玻璃。咁呢度咧係佢嘅 panel 啦，即係電箱嘅位置啦。好，我哋而家睇完啦，上去做個 summary 啦。OK， 我哋做個 summary 啦。首先我哋介紹下呢間屋嘅 location 啦。呢間屋係位於馬錦市嘅 Keshet， 係一個知名嘅豪宅區啦。地理交界處係16街夾 Warden 啦。咁交通非常之方便喎，呢度近404同407啦。附近有大統華商圈啦，生活設施非常之方便。校網方面咧，呢個區咧係有2大名校級㗎啦。首先天主教係聖 Augustine，公校咧係杜魯多中學，係非常之頂級嘅高中嚟嘅。咁而家我介紹下呢間屋嘅狀況啦。呢間屋係一間3車房嘅大屋啦。佢嘅佔地面積係非常之大，有59尺乘120尺嘅 lot 啦。佢地上1樓、2樓嘅建築面積咧有大約3700尺嘅空間啦。咁 finish 咗 basement， 所以成間屋有總共超過5000尺嘅生活空間。咁升級方面咧都非常之好，業主用咗超過50萬嚟 upgrade 嘅。佢主層有9隻樓底啦，咁佢嘅廚房已經係高級嘅 appliance 啦。咁個地下室係專業嘅裝修啦，佢裏面咧又做咗3個房間啦，其中2個係睡房，一個係娛樂廳啦。咁停車方面咧都非常之夠位喎，佢有3車房啦，咁門口又仲有大量位置可以停車，總共可以停9部車。最後我講下價錢啦，呢間屋啱啱上市，嗌價係268萬8，有個 offer day 咧就係2月23號。OK， 咁朋友，你哋睇過呢條片，對呢間屋有咩 comment？ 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咁如果你哋對呢間屋有興趣，或者近期考慮買房屋，都可以直接 contact 我啦。咁我哋今期嘅介紹到此為止，下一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